今日大家嚟睇和諧式371尺間咗3間房嘅，咁廚房、廁所全部都有做啦。咁睇翻入門口呢度咧，係做翻個獅子櫃嘅。咁獅子櫃中空咧係做翻個燈袋啦，個高度都好高嘅，到時可以放啲電器啊，嗰啲高度都足夠嘅。咁入門口呢邊咧係做翻個換鞋凳，咁坐喺呢度啦，可以換鞋啦。呢度上邊咧係做翻啲洞洞板，到時裝啲棍入去咧，放啲日常用嘅包啊，或者到時放啲裝飾嘅物品都 OK 嘅。入門口對面咧係咁樣一式個間咗3間房嘅，主人房咧係用隱形門，依家仲未裝啦。咁呢2間仔房同女房咧係用長行嘅玻璃趟門啦，咁樣打開。我哋先睇第一間先啦。呢度咧一個台階上去啦，咁呢個地方咧係隔離間房用嘅，入邊係做翻書台啦、吊櫃啦，呢個單人床，呢個開放格啦，中間個冷氣係2間房通用嘅，人嗰度咧係有少少空間嘅，俾個擋住咗。咁啲儲物空間，細路仔啲衫唔係好多，其實都夠用嘅。睇下隔離呢間房咧，佈局係同邊嗰間係一模一樣噶，單人床啦，然之後書台啦、衣櫃，呢度係少少儲物空間嘅。呢度都有個櫃，咁樣都夠嘅其實。咁呢度係台階啊，呢度都可以儲物啊，咁樣個玻璃門。咁客廳呢度咧係做翻個地櫃同埋吊櫃嘅。咁中間係中空啦，吊櫃咧係全部玻璃門，然之後做翻燈帶嘅。咁睇下黑框嘅清波門啦，然之後地櫃咧係做翻下邊都係儲物空間嘅，兩邊做咗圓弧啦，咁可以防撞。個灰色同白色嘅搭配，嗰個間色都幾好睇啦，可以參考下。到時擺翻個電視，上邊擺啲裝飾嘅物品都幾好睇。咁睇下呢個主人房，咁入門口係隱形門嘅，呢度咧係木板間房啦，呢度係隔離用嘅櫃。咁睇翻呢度係個床啦，床頭板、衣櫃，全部都係隱形拉手嘅。睇下浴室啦，浴室呢度係做咗一字形嘅水盆啦，咁樣喺度洗下手。咁上邊咧其實係做翻個智能鏡嘅，咁運輸咧出咗少少問題，咁之後全部係重新做嘅成個門。地櫃下邊咧係趟門，隔離呢度咧係到時裝翻個浴盆啦，咁就乾濕分區。呢度就係浴室。睇翻廚房呢度，睇下入門口係做翻個儲物櫃嘅，上下中間係開放，上下都可以儲物。咁入門口呢邊咧係做翻個雪櫃啦，上邊係一式過嘅一排吊櫃。咁入到呢一度咧係個 U 字形嘅地櫃啦，上邊係廚房嘅吊櫃。呢度到時裝翻個抽油煙機，行嗰條管出去嘅。咁呢邊咧到時係放翻個洗衣機嘅雪櫃喺呢度啦。咁啲電器都有好多啲地方可以放，咁呢個儲物櫃咧，到時放啲濕濕碎啊，嗰啲儲物空間好大啊。咁呢一間房就係和諧式371尺間咗3房，然之後廚房、廁所、客廳。